好開心啊！嗱，係我同你哋啲學生傾過偈咧，話你好多金句啊！嗱，正話你又講咗啦，三生啊、三成啦，跟住又講做學問啊，嗰啲做人嘅基本嘅基礎啊，點樣上進啊，咁跟住你有咩金句啊，益下我咧？其實首先咩叫金句咧？係大家都知道讀聖經又好，或者係讀聖賢書，點解就係將嗰個金句就變咗係凝聚一啲大家要背。因為我哋嘅思維好多時候係飄嘅。係。咁通常我形容我自己就用一啲簡單語言，令到大家知道我做乜嘢。我香港根。啱啊，香港人啊嘛，我哋。係啦，中國心。係啊，我哋中國人嘛，又係。中國心咯喎。係。然後你睇到，如果香港根，中國心。係。我再擴而充之啦，世界情。啊，係啊，係啊，係啊。然後咧要落地點做啊？沙僧步。哦，一步一腳印。因為呢個亦都係我哋做好多嘢，又係前中向國下嘅意思。係。好多人希望討論好大好大嘅問題。好大、好高尚、好偉大嘅。但其實就向國步向下。咁我亦都將佢用長少少嘅金句，亦都教授每輪學人或者係企業都係用呢幾句説話，令到真係可以持續成功嘅。始之於夢。夢要遠。動之以情。情要真。誠之於理。理要深。達之以誠。一步一步見真心。咁我用呢四句説話去不斷去睇任何嘅企業啦，大一流企業啊，或者係百年企業啊，其實都係嘅。如果佢嘅夢係唔夠遠咧，其實佢好容易中間就會放棄。佢情唔夠真咧，亦都係嘅。佢遇到一啲誘惑咧，佢就會改嘅。咁佢理唔夠咧，其實佢啲嘢又唔夠厚嘅。問多兩句咧，其實冇科學性啊、理性啊，好多嘅冇根據又唔得。咁講完晒啦，你要做喎。做嗰陣時，我哋叫 authenticity。你嘅誠意夠唔夠？如果唔夠誠意，一步一步你就跑偏離咗。咁所以呢個亦都係話我消化咗好多嘢之後咧，盡量用金句嘅形式去幫助學生去記。因為孔子佢哋亦都係做咗好多嘢幫我哋記啊嘛。譬如話佢話至於道，據於德，依於仁，遊於藝。咁人對呢啲字眼唔係咁容易現代嘅演繹啊嘛。咁我就用現代人可以聽得懂，亦都係中英對照。咁佢話原來咁嘅意思。係咯，好好喎，我覺得容易記啦。咁所以我哋先能夠建立一個我哋智慧、知識嘅金字塔啊嘛。即係呢句你要背咗啦，跟住你就原來每句説話後邊有啲咩意思嘅，原來要收嘅。咁所以收嗰陣時，我咪界定位去收咯。好多人現代學唔到高深嘅學問，就係以為一步對位，其實唔得嘅。咁所以你要界、有定、要去位去做。同埋我同學員嚟講，亦都係我都係一個學生。我其實係主要係用學生嘅身份去示範。因為佢話教俾佢聽，佢又唔識啦，咁我做俾佢睇咯。所以以身作則係最重要嘅，喺企業都係一樣。咁亦都係我都係學鐘校長，鐘校長亦都係一樣嘅。嗰啲清潔工唔識得掃地，佢話等一等，我掃俾你睇。真係咁樣嘅。真係以身作則，落手落腳去掃俾你睇。我諗中國人啲好大呢個中國嘅學問或者中國領袖學咧，我慢慢體會就係認清正簡。西方反而就好複雜，好多制度。中國人就唔係，佢做俾你睇就已經 OK 啦。做俾你睇，你已經睇得到啦。就唔使講咁多，做俾你睇，同時可以做幾樣嘢。第一就係原來係做得到嘅，亦都係用生命態度。好多父母做唔到，或者係企業做唔到，嗰個老闆只係得講啫，冇做出嚟。父母如果係身教而不言教，係最好嘅父母。一言教越講，其實係有反副作用。反效果好多時。你只要身教，任何正常嘅人都睇到嘅。言教佢喺外邊，唔需要太多。所以你呢一種教導係唔淨止係擺喺企業培訓啦、個人成長啦、家庭啊乜嘢每個。其實嗰樣嘢同一樣嘢嚟嘅啫嘛。係咯。亦都係我哋佛經裏邊講一即一切，一切即一。係啊。其實佢唔係分開嘅喎。係一樣。即係唔可以話，喂你咧首先管理咗自己屋企，跟住出邊。因為從入邊都係從裏邊出嚟㗎嘛。出嚟嘅係啊。咁你呢個人
即係你每一個範疇都可以發揮到咯。係咯，咁就係一個能量處理啦，係一個一即一切嘅嘢，唔係話啊4個場景。頭先我講一體多上萬用，唔係切割式你就會好痛苦。所以我哋從來唔需要話，我哋叫咩 work-life balance 啊，從我哋對我嚟講唔需要。所以中國人嘅學問同埋智慧真係好深。因為中國人就係你嘅做人同生活同工作係一樣嘢嚟啫嘛，唔係分唔開啊，係一樣嘢嚟啫嘛。唔係你8小時就唔係將個人分開好多。然後跟住你做呢個又第二個面孔呢個。咁你咪點解咁攰啫？好多假面具咯，分裂同埋好多假面具咯，好混亂。咁但係如果你話啊誠意正心就係點解？其實就係一體多上萬用啫嘛。用我頭先講個語言就係一體多上萬用。就係咯，即係你簡單嚟講，你做咩似乜嘢咯？你做個領導啊，似翻個領導；做個仔，咩角色就做個仔咪似翻個仔咯；做阿爸似翻個阿爸咯。喂，我哋叫父子咪一樣。即係嗰個你嗰個好多人就係你嗰個角色或者你嗰個身份，你就出咗個身份嘅思維同埋語言同埋態度啊嘛。就唔係話我係一個專業人士，所以我對專業人士嘅定義咧，就同好多人唔同。因為香港認為專業人士好高在上，我唔係。我當然以前都係專業人士，而家都係。專業人士只係用好多時間做好少嘢嘅人。做一樣嘢啫，可能。咁就係一個螺絲釘。其實好多人唔明白人心人術。個專業只係術，專業仲係一啲可能係比較係嗰個技能嚟嘅啫。但係我哋要求到。所以點解 AI 嘅時代，大部分專業人士如果失去咗佢自己嘅主體學習，佢會恐懼咯。點解你恐懼？淨係得咁多啫。點解好恐懼啊？就係我哋好清楚，因為六神無主，恐懼咯。心中有主，主就係體啦。咁佢就恐懼，佢有主體先可以用佢嗰個工具或者係專業。但係而家已經逆反啦，所以點解我哋用阿霍教授咁多年教嘅嘢，我而家用我嘅語言教我嘅學生，我遇到西方嘅挑戰、東方嘅挑戰、喺國內嘅挑戰，全部打出嚟。係咯，結合咗啦。所以點解我哋講打、教、研、投、創、藝，藝就出書啦。咁打、教、研、投、創、藝六個範疇，有曬你。六個範疇都係要做，但係好似都係一樣嘢出嚟嘅，好似一朵花一樣。一朵花一開6葉啫嘛。等於儒釋道其實都係對應生命成長啫。不過佢用唔同嘅語言去方便。你嗰個入路唔同啫嘛。你切入生命成長嘅真實嘅入路，即係等於你大家都睇到我哋而家今日喺界限街，今日喺呢個頤和園，安道院，你嚟界限街，界限街。你切入，你去嗰個地方，咁你喺邊度？你去邊度？你係一個切入嚟嘅。咁所以點解圓融無礙就咁解？老師會解你而家咁樣啊？你喺邊度啊？我知道你喺邊度。你轉左啦。咁另外一個學生，喂，你喺嗰度喎，你轉右得咯喎。你邊度啊？我哋走得太快，慢啲。啊，你其實搞錯，回頭得啦。所以嗰個係互為主體，睇到對應每一個人。就唔係有一個標準答案，個個人都唔同，咁就要回應佢。咁呢個真係回應佢嘅目的係咩咧？就係佢嘅成長路個方向唔同。其實孔子又係做緊呢樣嘢，佛陀又係做緊呢樣嘢。全部人都係中國學問嘅核心，就係生命成長學問。所以我就覺得你好成功咯，因為點解咧？我未同你傾偈之前，我就同你啲學生傾，哇！佢哋個話你喺你哋身上學到好多嘢，全部唔同嘅角度、唔同嘅範疇都得到好大嘅成長，所以我就覺得呢個老師都好犀利，即係睇到人嘅盲點啦，睇到人優點啦、缺點啦，然之後你就有一個好有系統嘅方法，然之後你就身教埋佢出嚟，所以佢好快就成長，所以好後生嘅你啲學生都好有成就。所以其實呢個亦都唔係一個咩咧，其實大家要睇到道根本係存在嘅。係啊。所以點解我哋中國學問就係要有發現道嘅心，然後跟住先可能有機會聽到道啦，見到道啦，要修個道，個道唔喺我哋嗰度，個道不嬲都存在。係啊，我哋。所以變咗不嬲都存在，即係個空氣裏邊個道發現佢，但係你一生都發現唔到嘅，好大，因為你迷惘啊嘛。咁所以其實我做嘅嘢都係好少嘅啫，因為都係由我自己出發。即係等於用老師嘅角度，我首先係黑暗嘅，咁我要靠近光，
靠近光就吸光啦，吸金光啦，吸充實自己啦，充實之為美啦，跟住自己有少少光啦，咁好似螢火蟲，好似螢火蟲一樣，佢照自己嘅。佢越照耀別人，佢哋越需要多啲光，咁你自己咪要求學咯。咁學原來之群，好多時係教咧，教學相長，教咧就更加係學兩次。咁所以好多時點解好嘅老師唔能夠離開，繼續持續學習同埋教？學就係輸入，教就係輸出。輸出之後先知道要輸入得乜嘢，因為教嘅過程當中先知道遇到咩問題，遇到問題先去追，然後跟住就喺個過程當中產生個正向循環。正向循環就產生咗一種恐顏之樂，欲罷不能。係啊，咁啊越做越好，越做越有。欲罷不能就話你樂在其中，樂在學問之中。呢個就係恐顏之樂所講嘅。而家現代人唔係好明嘅，用霍教授所講，樂在其中，就有喜悅嘅心。論語講嘅就係學而時習之，不亦說乎？就係內心而產生嘅喜悅。嗰個喜悅就係由呢個德性嘅自覺，自己係一個更加不一樣嘅人。其實嗰個就係一個對自己生命嘅掌握。如果我明白我可以更好，其實呢一點你就會對生命嘅掌握，你就唔會自殺啦。係啊，當然。好多人點解調翻轉頭？好多人話點解要讀中國學問啊？嗱，首先兩面嘅，讀中國學問就令到自己唔好咁容易下沉。因為你唔讀中國學問，你好多時啲嘢跑偏嘅。而中國學問令到你唔好咁容易下沉。第一，第二就係有提升嗰條路。佢唔單止即係唔會你下沉，如果你遇到有光嘅人，你可以近光，再吸光。然後跟住令到自己可以變化氣質，去提升自己。咁所以只係有深入明白嘅人，先會明白我哋好似做手術一樣。如果當我哋個微輸血管塞咗嗰陣時，我哋會中風。咁我哋中學問就係話，去到微輸血管幫我哋通，通咗就唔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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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所以四通就八達。咁所以做好多嘢就好似豁達啦。咁理同情就通咯喎。咁對理同情就冇咩問題都冇啦。咁所以我哋內修養亦都係內在美。咁所以啲學員學中國學問，其實佢個樣係靚咗嘅，因為佢血液循環，佢紅潤咗，佢就開心咗。咁呢種開心係由內至外，等於好似 Happy 咁，由內至外嘅，就唔係喺外邊搽一層化妝品，嗰啲就唔同咯。咁但係講咗咁多，就係話而家2025年啦，大部分人都係唔識嘅。咁所以我有緣分識到一啲點滴，咁所以盡量用我嘅懂得到嘅語言教幾多學生就教得起床。好多人問我，咁我教得幾多學生啫？咁我好簡單啫。教到我眼前嗰個學生咪得咯。佢哋又再教㗎嘛。我教到眼前嘅學生，咁你所謂我哋能夠盡到自己嘅責任就得啦。所以我哋無成有終，亦都係好關鍵。無成有終好多時重要嘅關就要咁嘅。如果唔係，只係追求外在嘅成功咧，係過唔到呢關。咁孫中山亦都係無成有終，咪同志仍需努力。咁所以一代一代都有咁嘅心嘅話，你可以話孔子亦都係失敗者，代代嘅人都係失敗者。啲君主都唔用佢。但係調翻轉頭，佢係一個成功者，因為佢係失敗者，所以佢成功，因為佢對歷史交代。係啦，冇錯。所以無成有終亦都係一個。但係一般人而家我哋好容易就係追求外在嘅成就啊嘛。其實點解我哋將中國學問重新定義就係咁解啦？我將中國學問重新定義，就係培訓一流人才嘅學問。係啦。所以當你一啲好差嘅人去學中國學問，反而佢會污蔑咗中國學問。所以霍教授就將中國學問國學就立國之學。我就將中國學問尤其是最精彩嘅學問，就等於以前嘅將相之才、皇帝之才，你係訓練嗰種人嘅。只不過而家大家都去買書局買到啲書，你就睇唔起啫。其實係自己睇唔明啊！自己太差，唔係睇唔明都好，有啲睇唔起。就因為佢自己先有啲睇唔起。係咯。睇唔起就係死喺學問之門，咁佢就污蔑個學問。咁所以我哋好清楚嘅，所以點解我哋係以做事之上、做人之悟，跟住求道之心去做，咁就好簡單啦，3個層次。
一啲都唔簡單。你要總結啦，你嘅經驗成為一啲智慧。所以點解我用假教研頭創嘅方法，俾多啲播多啲種子，俾多啲人學啦。係啊，跟住就成為金句，等人哋念咗佢先，然之後跟住實行。嗱，你唔係淨係講啊，唔該你啲字幕打出嚟嚇，因為我聽完我都唔記得㗎，我都想 repeat 睇當然啦，我完先哋做都會方便。咁點解我哋都會方便？尤其是年輕人，所以點解我哋由初中去到老人家，都希望有機會接觸。咁最13、14歲嘅後生仔，同埋90幾歲嘅老人，都係我哋希望。因為呢個亦都係回歸到中國學問嘅以生命入路，所以你幾多歲根本冇所謂，初中至到老人都可以。咁啊係，每個階段都係成長。所以點解今日我哋來到安老院，亦都係呢個原因。你睇下啦，大家都睇到啦，老者就安之，朋友就信之，少者就懷之。老唔老以個人之老，幼唔幼以個人之幼。我好中意呢兩句説話，真係好感性，亦都好理性。大同嘅世界就係咁樣。咁不如咁咯，我又即係八卦，想學多啲嘢。你成日講 1%個 1%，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可以嗱，其實我回顧一生同埋回顧中國學問咧，用大家聽得明嘅語言。如果我哋話學問嘅最後係培養一流人才。咁一流人才係咩意思咧？咁你要過好多嘅關㗎嘛。咁如果我將好多個關變成1%，就1%啦。通常你就係考試啊，1%能唔能夠做得到叻啲嘅人啊，出嚟做嘢啊，咁人生有幾多個1%啦？有1個1%嘅人就1%咯。有2個1%嘅人就10000%啦。有3個1%嘅人有1000000%嘅喎。有4個1%嘅人有1億1%喎。我相信我自己係第4個，所以好似爬山一樣。咁你先實實在在啊嘛。咁人生有幾多個1%咧？咁亦都睇到好似好難，亦都好容易啦。點解 1% 咧？每一個人都有第二次機會 second chance。等於今次我哋錄視頻啦。點解錄視頻啊 ？Happy， 你都係播種子啫嘛。播種子就係話有人喺何時何地何刻聽到呢個視頻，睇到本書。有咪有第二次機會咯？佢個第一次機會可能父母啊，佢自己嘅老師未必能夠令到佢啟發到佢。咁會唔會第二次機會咯？Second chance，maximum freedom 就係話有冇一個成德嘅最大自由，人嘅自由最大嘅自由做翻佢自己。但係呢個做翻佢自己就係德性嘅自己。所以點解大學之道在明明德，在親民，在止於注說，係德性嘅自己，就唔係動物嘅自己，唔係認知嘅自己，係德性嘅自己。呢個好重要啊！當然啦，都唔知嘅。當然唔知啦，因為成個中國式現代化而家要重新演繹，因為而家都係西方式嘅思維。總要我哋根本唔認識自己，所以點解咁多心理病啊，咁多抑鬱症啊？覺得冇希望。就將自己物化咗啊！咁所以變咗好多身心靈嘅問題啊，就係由於被物化，唔中意咯喎，又物化人咯喎，就冇朋友咯。咁有邊個朋友你自己可以捉住佢嘅手講兩句真心説話咧？冇㗎，好多人冇㗎喎。冇㗎，我哋見面都唔係傾偈㗎，見面都係打手機嘅啫嘛。所以點解而家現代人好大問題？所以亦都係調翻就中國式現代化3個層次。第一個層次就係面對個經濟嘅形式模式就唔係走西方。西方嘅阿當史密斯講出嚟嘅原來就係自私自利，將嗰個人性自私自利合理化佢。即係個人權就合理化佢，咁其實呢個經濟個模式係西方過去幾百年走過嚟，其實係咪咧？經濟對中國人嚟講係經濟濟民啊嘛，係令到不患貧而患不均啊嘛，令到大家感覺到你努力係有回報啊嘛，因果啊，係唔係好似而家你唔努力，你只要係坐喺嗰個資本嗰度，咁你個產生非常之不平衡嘅經濟，已經睇得到已經不能持續。中國式現代化嘅第一個層次就係經濟模式嘅中國式現代化。第二個層次就係制度，制度嘅中國式現代化，無論係經濟制度、政治制度、教育制度，由而家去到2049年，由而家去到2100年都行緊呢條路。第三個就係文化嘅現代化。點解我哋今日要講中國文化？因為由1919年嘅5·4運動開始，所有嘅中國文化抌咗去茅廁，咁所以中國人
不能做中國人。咁由1919抌晒所有嘢之後，全盤西化之後，你要睇到由中體西用，人哋睇唔到，咁就完全要變成係西體收用。咁所以一路咁行都係俾代價，文化嘅根砍斷，但係都係有啲最優秀嘅人，就係唐先生嘅老師孔秀力，就將體跟用通過佛經嘅唯識宗，將佢連結對應西方。原來我哋中國人係可以通過學問同西方對話，只係對話，係跪低對話。去到唐先生就係將體上用，用學問嘅方式去平起平坐，跟住牟宗三，跟住去到呢個霍教授就係做出嚟啦。去到我哋呢代經歷過，直情係好明顯啦。原來中國嘅學問有包容性，而中國學問係要將佢包容咗西方學問，要反本而開新出嚟，就唔係停留咗喺個學院嗰度，唔可以嘅。咁所以等於禪宗一樣，行如坐臥皆為禪。係啊。咁所以你有學問就係你做任何一樣嘢都係一個外在嘅顯現，就唔係停留咗喺個書本咁簡單。咁所以呢個工作呢，我相信我哋用文字點解話打教研究創啦，通過教學啦，通過研究啦，通過我啲學生啦，咁我一生努力去做，咁啲學生亦都係愚公移山，愚公面前有座山，大山左路彎又彎，人人都要山而去，係愚公就能夠一步一步、一件一件做，代代永相傳就能夠做到咯。真係太好啦！哇，真係今日醍醐灌頂，學咗好多嘢。唔係我哋努力做得幾多做幾多。咁我就想問下啦，點樣掌握第二次機會啊？除咗第二次機會，當然啦，我哋今次拍視頻啦，跟住亦都同阿 Happy 啦，或者係好多認識嘅人啦，有我哋嘅 website 啦，有我哋嘅公眾號啦，我哋都有喺廣州辦事處啦，有深圳啦，嚟到香港啦，喺上海啦，或者係去唔同嘅國家啦，國內我亦都有啲巴基斯坦嘅學生啦。我哋嘅心係開放嘅，有緣分遇到，咁我哋就已經開始有連結啦。尤其是而家我哋呢個全球化嘅地方，人生都係有6個圈嘅啫。71嘅人呢，其實通過社交媒體聯繫嘅。有冇辦法由最外個圈去到第5個圈，去到第4個圈，去到第3個圈，去到第2個圈，去到第1個圈。今日我第1個圈，咁所以第2個圈又係咁，又係由內去外，由外戰大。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追求向上嘅心呢，即係我哋呢個平台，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幫助大家向上嘅平台。法住又好，或者係好多出邊都有類似嘅平台。世事無難事，只怕有心人。即係話成長係非常之容易，最怕就係不能堅持。我真係好多謝阿 Ben Sir 嘅，即係佢身教佢體現晒，即係嗰啲以前古代聖人啊、賢人啊嗰啲學問家、思想家啊，哇！佢全部即係做到咯。我覺得真係唔係靠把口講啊，同埋一個人做咁多嘢，我真係覺得其實唔係㗎，好佩服你啊！所以我哋成立間公司嘅意思，我唔係一個人做咁多嘢，其實係培養咗好多人一齊去做。係，但係你係創辦人好重要啊嘛 ，leader 啊嘛。呢個係我重唔重要？其實而家調翻轉頭，我唔重要，反而培養到下一代就更重要。但係最初嗰度咧，創業係好艱難㗎嘛，你成功咗真係好多謝你，距離成功仲有好大條路要行嘅，我知嘅。哇！好開心啊 Ben Sir，我唔使交學費學咗好多嘢喎，仲要係單對單同我講喎，我好專注聽你講喎，吸收大好多啦。咁我就想問下，嚟到呢一刻，你嘅成全或者你仲有啲乜嘢嘅想做嘅嘢咧？當我哋睇到人一生咧，孔子講得好清楚啦，15歲立志，32立，40不惑，50而知天命，60就耳順，70從心所欲不逾矩。用2025年嘅年紀咧，年個時代，我相信就係用我自己60加60加60。人嘅一生你做嘅嘢始終係有限，能否學到以前人嘅嘢，然後跟住承傳俾下一代，用唔同嘅方式去承傳咧，播下個種子咧，呢個先係最關鍵。所以我成日講，我已經唔重要啦，我能否培養到更加一代一代？所以由13歲開始
就啱啱出世開始。哦。譬如話我啲學生 Ada 佢個女都係6個月啫。係，由6個月開始已經可以培養佢，包括佢個名都係我改嘅。哇！嗰啲學員個名我改，就嗰個開始已經係佢哋可以同神仔講，個名係 Benjamin 改嘅。咁佢已經睇到呢個係一代一代嘅承傳嚟嘅。咁如果一件事係好難、好難、好難，你點能先做到一件好難、好難嘅事咧？其實就係一個時間拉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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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拉長。誒，就係鐵杵可磨成針啊嘛。咁如果你一件事，點解話孫中山一樣喺革命尚未成功，同志仍需努力。佢1866年出世，1925年死亡，而家2025年做咗100年。咁第二代今年就係啱啱好100週年，所以10年樹木，100年樹人。咁中國人點解有5000年嘅歷史？所以一件事如果連續5000年，多難，機會幾低都做到啦。所以眾志成城，貴在堅持。咁所以有我哋呢個連接呢代嘅人，可以培養下一代，再下一代，再下一代。咁亦都係希望3代重疊，或者4代重疊。今日我哋去岑教授、岑練英教授，咁岑練英教授嗰代啦，或者係黃連孝監嗰代啦，我呢代啦，跟住譬如好似Ada 嗰代啦，跟住 Ada 個女嗰代啦，咪4代重疊咯。咁即係話我哋好科學地睇到，如果能夠4代重疊，5代重疊，咁你能夠承傳去下去個機會就大大增加。咁我哋用語言文字，包括今日嘅視頻，再能夠記錄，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嘅心，因為個心背後亦都係有個不忍之心，因為咁好嘅學問，咁好嘅智慧，唔可以通過我哋呢代就冇咗嘅。呢個就好似一個家產一樣，你攞咗咁多嘅智慧家產嚟到我哋呢代就斷晒啦，敗晒。我哋唔可以噶嘛，呢個係亦都係講不忍之心就係咁解。尤其是呢個係講緊幾多萬億、幾多100萬億、幾多200萬億、幾多2000萬億，係唔能夠重新再建立噶嘛，所以一斷就斷嘅。嗰啲智慧嘅。所以呢個亦都係希望大家明白點解話係大家要睇到個生命咧係要承傳，智慧亦都係承傳。咁一代一代人類先會有希望。人類嘅希望唔係揾最多嘅錢，唔係去咗火星。人類嘅希望就有冇對治人嘅問題嘅學問能否存在？如果唔能夠存在呢個學問嘅話咧，即係冇道啊，咁人類會滅亡。呢個就係講得大少少，所以點解話修身齊家治企平天下？大家由最少嘅嘢開始做起，然後慢慢擴而充之，就係希望我哋能夠做到嘅嘢。情留人間無憾事。真係太好啦！咁對啲後生仔或者而家讀緊書啲後生仔，你有啲咩忠告啊？即係點樣打開佢心啊？其實人嘅改變好簡單嘅啫，其實就係遇到優秀啲嘅人。第一就係要靠近近朱者赤，近墨者黑，第一步喎。好緊要嘅個朋友圈。朋友圈，因為人嘅水平就等於旁邊嘅人嘅20個平均數嘅。啱。你靠近咗之後，你有追嘅態度。追嘅態度，但係要記住年青人，所有嘅提升都係幾個程序。有標準，通過學習，然後去痛苦，通過反省，人先會改變。如果唔係，大家想一想，諗一諗你自己係咩人？你做一個寵物，冇生存能力，只有被照顧能力，只有被愛、接受愛，冇愛人嘅能力。寵物，好多寵物人而家。佢寧願做寵物，亦都養寵物，佢唔生下一代。第二就係我哋叫動物。有啲係動物人。本性本能。只係有本能求生存，然後慢慢就係做一個人。呢個人可能好多時都係敏感嘅小人，如依嚟嘅小人，跟住就係優秀嘅人，開始有義嘅結果啦。跟住就一流人。所以點解我哋用一流人、一流企業做定義，就係話發覺原來大家係向寵物人、去動物人嗰度去下墜啊！咁所以點解有上升嘅動力？咁就係對抗下墜嘅力。咁所以亦都有上升嘅通道。咁我希望年青人明白，咁亦都希望有啲啟發，去幫到大家。
多謝今日 Happy 啊！係啊，我多謝你啊，真多謝啊，我好開心啊！我要翻去練到你啲金句。慢慢嚟，慢慢嚟，我哋一齊繼續學習，共學。好，多謝。